我而家嚟到2025年嘅第8條選擇題啦。咁第8條選擇題咧就係一條關於我哋 mean 啦、mode 同埋 median 嘅，即係我哋平均數啊、平均數、中位數嘅題目嚟㗎。咁呢種題目咧，我哋記住第一樣咧，佢如果俾咗個數據你，即係俾咗呢6個數你啦，俾咗呢6個數你，咁我哋第一樣要做嘅咧，就係因為同中位數係有關嘅，我哋要檢查咧呢一堆數有冇順序啦，有冇按順序排列嘅。咁好明顯係冇嘅，因為佢而家呢度咧最大嘅應該 x 加4啦，即係任何數啦，我當 x 唔知係乜都好，咁加咗4咧應該都係比起加咗3大啦，比起加咗2大啦，跟住其實大過晒呢度所有嘢㗎，所以 x 加4應該係最大，但係佢排咗中間，所以咧你就要排翻順序先。我哋關中位數事嘅一定要排順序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排順序，將最細一個擺呢度啦 ，x 減6，然之後下一個就 x 減5，然之後就 x 減4啦，然之後下一個就 x 加2啦，然之後 x 加3，最後就 x 加4。好啦，記住排順序非常緊要喺呢種題目度。好啦，下一樣我哋就開始睇題目啦，睇佢講乜嘢。佢話個中位數，英文嘅同學就叫個 median 啦 ，median 係8嘅，中位數係8。咁 median 咧其實就係中間嗰個數係8，但係呢條咧唔好彩啦，佢冇中間個數喎，因為你6個數嚟㗎嘛，6個數係冇中間嘅。咁我哋就會攞咧中間嗰兩個數加埋除2，所以我哋個 median 係8咧，我哋就會 x 減4再加 x 加2除2就會等於8啦。咁其實我哋就會計到 x 係幾多啦。咁呢條就咁我哋就會 x 加4 x 減4加 x 加2啦，咁就即係 2x 減2除2等於8啦。咁 2x 減2咧就會等於16，2x 就等於18，x 就等於9嘅。咁 x 就係9啦。咁我哋而家計翻啲6個數嘅平均值啦。咁其實就應該簡單啦。咁6個數平均值，第一個就變咗做3啦，跟住剩翻就係變咗做4啦，跟住5啦，然之後11啦、12同埋13。咁你將呢度加埋佢除6就得㗎啦。咁佢就會將3加4加5加11加12加13啦，除以6嘅。咁我哋3加4加5呢度加埋就20啦，咁就20再加15啦，再加13嘅，除以6，咁就會係20再加28，即係48除以6就係8啦。好啦，我哋嘅答案最後答案就係8啦，我哋平均數。